四位咧就係今次呢個節目嘅4位主持人啦。跟住鼎特師，麻煩你為大家講解一下關於花木層面啊。係咁啊，大家好啦。咁啊，我都係香港出世啊。咁我都想幫香港做翻多啲嘢啊。咁啊，其實我逢禮拜六咧，我都做好多呢啲講座啊，見下啲老人家啊咁樣。咁啊，多謝TVB 啦，多謝東張西望邀請啦。咁啊，其實 TVB 咧一叫我做咩咧，我都即刻做嘅。咁呢個就係平時大家下晝睇流行都市咧，都可能都認得下。咁啊，多謝我哋嘅隊長啦，錢嘉樂啦。咁啊，我細個睇佢做烈火戰車嘅。佢最收尾吐血嗰幕咧，我細個成日喺度飲水喺度扮吐血咁樣嘅。咁啊，講翻正題啦。咁啊，其實漏水咧真係好陰功啊！我做咗15年嘅律師啊。開頭就梗係冇乜生意啊，係嘛？後期去到5、6年後咧，就枕住都有漏水。去到而家咧，我覺得應該係高峰期啊，因為我已經有啲問我咧，我都接唔切啊。我差唔多每2個禮拜咧就會有一單漏水案嘅。咁啊，大部分都係即係經專家嗰啲報告啦，咁啊經我睇一睇咧，咁我都好老實嘅。有啲案咧，我覺得。譬如有啲樓上嗰啲住客咧，可能當中都有嘅，咁所以講嘢就小心啲，即係我哋唔可以淨係代表樓下，即係有一半係樓上嘅，即係一講嘢如果全部都話樓下好慘咧，即係樓上嗰啲啊，即係就唔中意我啊，咁我要大家都中意我先得。咁譬如嗰個報告係針對樓上嘅，咁樓上嗰個即係佢自稱係苦主啦嚇，咁佢又會嚟問我。咁點做啊，律師？咁我就會睇，其實至緊要係睇明哥個報告。佢嗰個咧就係、其實所有律師咧就係、一去到漏水案咧，第一時間就一定要睇下明哥嗰個報告，詳細分析、探討、討論，睇埋個結論，究竟個源頭咧關唔關嗰個苦主事？關佢事咧，即係其實冇辦法。好老實講，你都係要整嘅。咁通常有啲就好唔滿意啦，係咪？我專登嚟俾錢揾律師，你叫我整，咁我唔使揾你啦。咁冇辦法，我唔係因為收咗錢而講啲對你中意聽嘅説話。我其實咁樣做咧，我都係為咗你慳錢嘅啫。你夾硬想打落去咧，即係我要你寫定簽定好多文件，差唔多生死狀咁計。你打落去，你唔會有好結果嘅。咁所以咧，你係樓上，如果明哥個報告話係你屋企廁所、平台、廚房、喉管嗰個防水層漏水嘅咧，中㗎啦，你100% 中㗎啦，唔使揾我先㗎，你自己整咗先。好啦，咁呢個第一 part。咁第二 part 咧，咁啊大部分咧都係樓下嘅苦主揾我嘅，咁啊好陰功啦，係嘛？即係有啲咧喊晒口嘅，即係每2個禮拜總有一單上嚟喊晒口嘅。咁又你又聽得多咧，真係好慘嘅，即係冇陰功啦，係嘛？即係咁講，可能搞成年嘅喎。啲樓上樓下又見到，搭啲又見到，粗口都鬧埋啦，係都唔整咁點咧？咁樓上又好過癮嘅喎，你樓下漏水關我鬼事咩？我睇唔到啊嘛，咁咪唔整咯。咁啊呢啲真係累街坊啊，係嘛？咁好啦，去到樓下嗰個真係揾我咧。其實你又要過好多關喎，唔係話你一告就，揾律師啊告啊，你仲唔死咁啊？其實又未到嘅。咁起碼咧，嗱，大家一定要有個概念，有2個概念要搞清楚嘅。樓上漏水咧，唔一定佢有責任嘅，可能大家突然間，哇，兩眼放光，好奇怪。係啊，你記住呢樣嘢，樓上漏水唔一定有責任。樓上漏水，如果你通知佢一日即刻整翻好咧，基本上個責任咧微乎其微嘅。通常啲漏水點解講到又咁慘啊，冇陰功啊，樓上有責任咧，係差唔多講緊1年啊、半載啊，或者我哋法律上咧一個叫合理時間內，樓上都冇盡佢所能去維修好個漏水源頭至完全冇漏水為止，即係去到咁樣呢句説話咧，樓上先中嘅。咁但係又係好衰嘅。
人就係衰嘅。去到其實啲漏水案咧，大家都唔係好理智嘅。其實好簡單啫嘛，即係我試過好真心同樓下個苦主講啦。其實即係打官司啦，又要錢啦，係嘛？又要律師費啦，又要堂費啦，專家又要費用啦，同埋唔止做一份專家報告啦，打一場官司打幾年啦。咁你講晒俾佢聽嘅。咁其實咧，即係可能其實呢啲叫和解咗佢係最好啊。即係可能大家咧樓上樓下傾掂佢，即係可能錢咧又大家即係點樣傾得掂？你又出啲你嗰部分你又出啲，佢嗰部分又出啲，咁咪大家搞掂件事，咁咪唔使揾律師咯，係嘛？慳翻啲錢，飲下茶咁都好啲啊咁啊。咁但係通常咧去到呢啲位咧，就係嗰度氣嘅。你有冇搞錯啊？我俾錢嚟揾律師，你叫我同佢調解、同佢和解，佢明明佢衰喎，佢漏咗落我度喎，仲要揞錢出嚟，冇可能。咁但係其實先解決咗，即係用和平嘅方法解決咗先咯。好啦，咁嗱，你要告咧，唔係話唔得嘅。嗱，即係第一關，首先佢係冇合理時間內佢有維修到啦。咁合理時間咧就點咧？先咧就有明哥嗰份報告，譬如話明哥嗰份報告咧係2025年8月30號出嘅。咁點咧？咁喂，份報告話個源頭係樓上廁所防水層及污水喉管喎。咁點咧？咁你唔可以即刻告佢喎，你仲唔死咁啊？唔係喎，專家都咁講喎，唔死啊？冇事嘅，因為佢唔知啊嘛。即係第一步咧，你就要將阿明哥個報告咧就俾樓上。咁大家樓上樓下好簡單啫，入佢信箱又得，直接喺擺佢門口乜都得啊。咁你要通知咗佢，跟住咧你要俾個合理時間佢。嗱，而家報告咧就話你嗰個廁所嘅防水層啊、去水喉管咧又出咗問題。咁你盡快啦，2個月內係咪整翻好佢咯？如果佢2個月內整咗咧，基本上解決咗好多問題嘅啦。咁嗰個仲有個原則嘅喎，即係法律講原則嘅喎。咁我收到份報告，即係而家假設我係樓上啦，我收到份報告，點解我要整啊？關我咩事啊？咁樣，咁呢啲就係樓上典型嘅所謂嘅抗辯啦。咁啊，梗係唔啱啦。但係好多人咧唔知啊，呢個就係第二嗰個概念咧。大家唔係好理解，其實咧，你全部啊，近乎所有嘅物業咧，都有個叫大廈公契嘅，聽過啦嚇。其實你買樓嗰時都聽過，但係有冇人睇過咧？大廈公契，你買樓會唔會睇大廈公契咧？頭先有觀眾係江山係嘛？你買一層新樓，你買樓嗰時會唔會睇大廈公契啊？40-50頁到啫，係嘛？都係講啲法律嘢啫嘛，唔難睇㗎。而家有 Google Translate，你咪將啲英文打翻上去咯。有冇睇啊？冇睇你就買樓係咪啊？冇問題嘅。嗱，咁第二個概念就點解咧？其實每個人咧，你唔好話你係住樓上啦，你住樓上咧，他朝有日你都係住樓下噶嘛。你樓上仲有樓上噶嘛，或者樓上嘅平台啦、樓上嘅公家啦、外牆啦，咁其實都係關你事嘅。咁唔睇公契唔緊要，你咪揾律師睇咯，睇完解翻俾你聽咯。咁公契就好簡單嘅啫，樓上樓下嗰個業權擁有人咧，係有責任去維修佢屋內單位嘅所有設施，直至完全解決問題，不可以將任何嗰啲咩水滴啊、滲水啊、污物啊嗰啲咧流向其他單位嘅，一定有呢一句嘅，即係大部分公契有呢一句嘅。咁既然有呢一句，不過你唔睇咁解啫嘛。咁你睇咗，假設你睇咗，其實你律師有解俾你聽嘅，買樓嗰陣時，咁變咗我咪有責任咯。即係阿明哥嗰份報告就出咗啦，又通知咗你啦。咁你又知道即係樓下漏水啦，咁你咪要整咯。合理時間俾2個月你，合理㗎其實。咁你唔整咧，先禮後兵啦，再同你磨一磨啦，做個調解先咯，或者大家整啲即係律師信來信往，你整唔整啊？唔整咧就點解唔整啊？2個月唔夠啊，不如3個月啊，3個月唔夠，俾你4個月啦。賠償嗰度減啲啦，即係大家盡量咧傾，真係傾唔掂咧，最終咧你就要先至上法庭，咁先至要，你可以唔使揾律師嘅，咁你大部分啦都揾律師嘅。